Cybertruck 個色都幾特別喎，粉粉地。哎呀，今日咧走嚟呢間喺個網上介紹話喺寶馬走嚟啊，個都咁咧叫做咧老港的味道啊！哇，滿晒啊，泊滿晒。咁啊，呢度就係佢後面泊車嘅嗱，喺度轉入嚟啊！咁老港的味道咧喺出邊呢條街就係聖基標 Boulevard 啊，聖基標 Boulevard。喂，點解影依間咧？我嚟過，佢有啲舊電池賣咧，幾好噶，我用到依家用咗成年幾啊，唔錯嘅，平過啲新電池好多。但係呢間大同，哇！有車出，唉，啱啱嗰個 Cybertruck 咧好運，呢架就冇位嘅爆炸。啊！我哋都冇位，都喺門口等緊佢啦。咁咧就嗱3219啊，3219老港的味道 Sunrise Studio House。哎呀，爆棚！而家等，咁咧門口嗱有啲凳俾你坐。哎呀，坐下先。